登記咗㗎呢啲。即係如果連牛都打嗰啲，我哋會好驚。都好細間，點解起得咁細？呢度上嗰邊。邊個寫？上一次行咧，覺得好似。企低係啦，企翻出嚟咧。係啊。打我先驚，唔知點解。打你又唔驚喎？我哋係細個去麥徑。應該係啦，着衫。但係好多時候就係一個有。2、3，第一個 OK。哇！你知唔知條褲都爛啊？睇出你真係整到條褲起晒絲啊！頭先都唔係而家。再近啲，望住3個。嚟。大欣娜後邊。邊有大欣娜啊？唔係啊 ，Ivy。Ivy。得嚟。OK。嚟緊，多謝。哎呀，頭先試一試啊。咪盡量踩嗰啲樹頭啊。冇啊，頭先係冇樹頭啊。乜頭都冇啊！邊個蹬一蹬到我個頭啊！真係難行啊！真係。不過冇乜點影相，係阿斌師幫我影啦。而家我都冇影相啊。哇！唉，哇！係咪啊？挨住影。係咩？嗱，呢度可以入到。即係。唔使啊。啲真係分嘅。呢度已經睇唔到啦。哇！真係伸手不見五指啊，大佬。OK，得啦，唔使你照前面得啦。再大啲，我就大聲啊！睇唔睇到？哎呀，我走啦！我唔制啊！睇姐你入去啦，你入去啦，我唔制啊！舒服啊！我唔制啊！嗱，幫佢影張相啊！你影啊，我唔影啊！唔好嘈！喂，我出翻去啊！我唔制啊！睇姐入去啊！我唔制啊！唔怕啊，蝙蝠就唔。我唔制。嗱，望過嚟啊！誒，對方喺嗰條間嘅。咁車嘅。邊個入緊嚟啊？嗱，有蝙蝠飛嚟啊！咁我哋真係追唔到啦。佢中途又要唞氣。係啊，入緊有蝙蝠啊！但佢個速度都快，真係我睇入咗我走啊！唔係上山係唔夠氣。咁啊係，上山唔夠。有個位可以坐嘅，有個位可以坐，中間都可以坐。即係中間都好闊落嘅，中間都可以坐嘅。即係坐到幾多人啊？唔係，個人可以坐啫。哦，不似人。係啫。咁樣係嘛？你好似佢而家咁啊？好啊，即係咁樣似扮上嚟啲。得，係啦。你哋唔關吧？你哋。啊！你唔高興啫，我都唔知幾高興。阿老。